咁但係有啲負面嘅地方就唔係話個法例負面嘅，啲老闆嘅做法嘅一啲負面嘅地方咧，就整到你所謂一加一減嘅方法啦。咁我好開心見到其實今日咧就你哋真係好咩好預測到啲僱主手法，咁啊出咗呢一份咁嘅嘢。咁呢份嘢出嘅目的我睇到咧，就係話俾大家聽咧，應該俾翻休息日，就有薪休息日同埋有薪飯鐘錢俾啲工人。咁啊正俾你預測到呢啲老闆出咩目標。咁個出個目標就係點樣樣咧？就係佢本身咧，好似大家樂咧，其實我收尾罷食之後搞掂咗啦。大家樂就扣你飯鐘錢，加你嘅最低工資。咁你將你嘅23蚊加到26蚊，但係等於咧可能加你500蚊，然後扣翻你飯鐘錢又啱啱好500蚊。咁其實佢跟住就等於個工人攞翻屋企嘅錢咧，係冇改善到嘅。咁呢就飯鐘錢嗰個所謂個巧妙之處，休息日仲貴飯鐘錢。點解休息日貴飯鐘錢咧？飯鐘錢一個禮拜得6個鐘喎，休息日1日喎，個人工喎。咁如果你當8個鐘，都有8個鐘喎。咁休息日仲貴，所以咁佢玩休息日咧仲慘。一個月有4日休息日或者5日休息日，你冇埋咧就好大鑊啦。咁而家僱主聯會咧就呼籲全香港僱主咧就等於叫佢哋更改合約，將個休息日剔走咗佢。咁然後就中和咗嗰個最低工資嘅效用。咁點樣將佢剔走咗佢咧？好簡單嘅嘛。嗱，譬如我而家個人工係即係6000蚊咁樣，咁我每個月咧就有200蚊嘅休息日錢，一日休息日錢，咁啊800蚊啦。咁即係如果我剔走咗6000蚊，剔走咗800蚊，其實我剩翻5200嘅啫喎。咁然後喺個5200嗰度咧，唔俾你最低工資咯。咁可能最後個最低工資係5800，因為8個鐘等於5800。咁你剔走咗個休息日嗰度6000蚊，我剔走咗個休息日，然後俾翻最低工資我咧，係將個6000減到5800幾嘅可以，咪仲衰咗？咁其實即係咁嘅情況，可以仲衰咗嘅喎，少咗錢嘅喎，因為我本來我加嘅幅度係少過去扣個幅度，咁所以而家我哋就係好驚老闆就開始即係做呢樣嘢啦。咁所以最低工資有個好不足嘅地方咧，就係有一樣嘢解決唔到嘅，就係嗰個工人本身被僱主單方面更改合約呢樣嘢咧，係最低工資幫唔到嘅，因為佢有工資係我哋搞掂嘅時薪。但係如果老闆用呢個招數咧，佢點樣用咩招數咧？佢係叫你簽一份同意書，同意減人工、減福利。你簽咗同意書之後，就更改咗你嘅合約，更改咗你嘅合約之後咧，咁你就變咗冇咗嗰啲福利。呢個係沙士時候、金融風暴時候、金融海嘯時候，好多老闆都用嘅。就係嗰時以前大家記得有13個月糧嘅時代，有一段時間咧，全香港要而家多謝僱主聯會，因為僱主聯會呼籲全香港僱主咧係有一個叫做咩咧，就好固定薪酬，盡量彈性薪酬。咁乜嘢叫盡量彈性薪酬咧？就係你千祈唔好俾13個月糧人哋，你將佢變晒做獎金，跟住獎金咧你就可以唔俾，中意俾就俾，唔中意俾就唔俾。咁所以有一段時間我諗而家大家去做下調查咧，全香港差唔多全部人都冇晒13個月糧㗎啦，剩翻全部都係變咗係獎金制。咁亦都係僱主聯會。咁呢個點解佢可以咁做咧？就係同一個招數，就係叫啲僱員係簽同意書啦。咁好啦，你唔簽，咁啲人力資源部點同你講咧？咁啊，你問個工人問個老闆，咁我唔簽得唔得啊？咁樣，咁唔簽後果自負，咁佢唔會話炒你咁白㗎，老實講嚇。咁佢咪話後果自負咯嚇。我相信你會合作嘅，我哋全香港我哋全間公司工人都好合作，我相信你都唔會唔合作啩咁樣。咁嚇到啲工人就簽啦。咁我哋職工盟係點做咧？其實職工盟最主要咧，其實就成日都爭取一樣嘢，所以我話唔足夠啦。就係我哋要爭取埋個集體談判權先點啊？就係話，如果你更改個合約嘅時候，你要同個工會傾。如果我哋有個強大工會運動嘅話咧，我哋先可以補到最低工資嘅不足。有強大工會運動，我哋先至可以啲老闆要減合約、更改合約嘅時候咧，我哋先可以頂住。咁而家老實講，我而家面對而家一個浪潮去減人，即係減福利嗰啲嘢咧，其實我哋逐單去做啦。但係有啲我哋
所以呢個就係集體談判權咧，我哋大家要有興趣知道喎，等我可以再講嘅。但係主要咧，我哋香港工會咧希望有埋呢個集體談判權，先至可以保到嗰個即係最低工資嘅不足之處，唔使俾人咧係去更改呢個合約。咁最後我哋講多點，我交翻俾大會啦，就係、其實成個即係而家去到咩位啦？就而家去到個位咧，就係、星期一咧，就政府就會出一個指引。咁、個指引咧，我可以預測俾大家聽咧，就冇用嘅，因為第一係指引嚟嘅啫。第二呢個指引咧，只係話咧，如果你要希望有能力嘅僱主咧，就可以繼續俾翻啲可能即係員工嘅福利冇扣減佢。但係如果你要同員工係有啲任何更改合約咧，你應該同佢溝通。得到佢嘅同意，大家小心勞資關係，大家和諧啲多啲嘅，係嘛？即係佢會講俾人聽咧，其實就話俾人聽，如果你要練落去咧，你係得嘅。不過咧，你要練得好睇啲，咁解嘅啫。咁點解練得好睇啲？你咪整啲假諮詢假溝通咁跟住叫啲人最後簽翻同意書咯。咁即係變咗呢方面就個指引亦都幫唔到。咁所以而家最後我諗對我哋職工盟嚟講就係。即係我哋都唔期待指引幫到工人，而係我哋就係期待一樣嘢咧，就係希望係即係工人如果有投訴嘅話咧，我哋可以透過我哋工會嘅實力咧，係去保障翻佢哋，亦都係我哋亦都好希望有啲行業嘅協議，譬如話有啲保安公司有啲大財團嗰啲保安公司打電話俾我，佢話阿人最好你搞掂有薪休息同埋有薪發工錢啊，我哋好樂意俾㗎。點解佢哋樂意俾咧？因為佢覺得如果佢還掂佢有錢嘅，佢個位做得大方啲，然後佢問翻個業主立案法團攞翻啫嘛，其實我想講。所以其實保安公司冇乜所謂，如果真係有薪咧，其實佢仲簡單啲嘅，佢唔使自己之間鬥嚟鬥錢，佢直接話嗱，業主立案法團你哋唔好搞呢啲嘢，有法例唔俾你搞㗎。咁所以其實有第二方法咧，我哋都好想做嘅，就係、行業協議得唔得咧？咁但係當行業協議就係要啲老闆入制，我哋工會就逼。然後如果簽咗協議，就大家一齊問嗰、個大嘅，即係可能個業主立案法團去叫佢哋唔好咁剝削啦咁樣。咁等於我哋紮鐵工人，我哋協議咗之後，而家我哋人工已經去到下年可以到1300蚊，歷史再高峰㗎。咁點解咧？因為啲老闆都冇所謂，佢話我問政府工程投標工程，大家唔好鬥平鬥賤啫嘛。咁其實我哋最常咧扭轉一樣嘢咧，就係、工人生活得保障，而大家唔好鬥平鬥賤，倒翻轉社會有能力嗰啲咧，係應該付出多啲。咁呢個係我哋成個社會嘅即係個理念，就喺呢一度，希望將個金字塔剝削嘅金字塔係平衡翻咁解啊。咁我交翻俾主持同埋大家，多謝大家。好，多謝我哋一個喺呢個最低工資嗰個爭議嘅焦點啊。咁同埋你最近嘅發展，以及咧係職工會職工盟佢哋一啲好爭取嘅以至到啲社會變成一個更加係公平嘅社會跟住我哋第二個講員咧就係戴明女士，係天主教勞工事務委員會嘅會員幹事，佢會同我哋講講係最低工資法例嘅內容嘅簡介咁交俾女士你。好啦，咁樣咧就我相信咧喺一段時間咧，大家都即係都聽到有啲報道啦，亦都開始慢慢咧就越嚟越多對於一條條例嘅問題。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時間唔係好多，咁所以我只係好簡單咁樣去介紹呢條條例裏面嘅內容。咁但係咧喺介紹之前咧，都有幾個聲明咧，就需要同大家講下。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話，我呢個介紹咧其實主要咧就係去總結翻即係勞工處一啲資料啦，同埋僱傭條例裏面嘅條文嚟到去解釋翻俾大家聽嘅。咁但係裏面咧，譬如話有啲嘅個案，究竟點樣去處理咧？咁我未必完全答到。點解會咁樣樣咧？就係、其實我哋都曾經咧係見過勞工處嘅，都問過佢咧有一啲嘅個案究竟點樣去處理啊？似乎呢條條例唔係寫得好清楚喎，甚至乎你嘅指引都唔係寫得好清楚喎。但好多時咧，勞工處咧都未必真係答到我。第一方面咧就係可能係真係未實施啦，咁佢哋覺得答唔到啦。另一方面咧就係話佢哋永遠都係答話，即係啲 case by case 咁樣，所以咧都未必會答到我。咁所以我能夠解答嘅我就盡量解答。
我哋喺度解釋咧，亦都唔係最具權威性。咁最具權威性都係法庭同埋一啲嘅案例。咁所以呢度就事先即係同大家講咗先啦咁。咁好啦，咁第一樣嘢咧就有一條條例咧，就係究竟呢條條例會保障啲咩人咧咁。咁你會見到啦，呢度咧有幾幅圖啦，譬如保安員啦，喺茶餐廳裏面啦嘅廚師啦，清潔工友啦，咁究竟佢哋保唔保障到咧？有冇分一個行業嘅咧？係咪全部行業都保障到咧？洗碗嘅有冇，或者一個家務助理究竟有冇保障到咧？另外咧，就譬如話，我哋成日都覺得呢一啲嘅即係貨櫃嘅司機咧，就係自僱嘅，自僱人士又保唔保障到咧？又或者一啲學生又保唔保障到咧？因為學生好多時都會出嚟做暑期工啊，或者實習啊咁樣㗎嘛。可能一般嘅行業咧，其實唔分咩行業嘅，基本上咧，只要你係僱員，都會保障到嘅。咁但係咧，如果自僱或者學生咧，就未必保障到啦。咁所以咧，其實所有嘅受僱工人，不論佢係月薪啦、日薪啦、時薪啦，甚至乎係見工嘅、續建嘅，雖然而家比較少啦。咁咧，同埋兼職嘅，其實都受到保障嘅。咁呢人又問啦，咁勞工法例裏面咧有講到4-1-8㗎嘛？大家知唔知係4-1-8？即係話你呢個工人佢嗰個星期裏邊做滿18個鐘或者以上，而喺一個月裏邊係連續工作4星期嘅話咧，咁就會受到所有嘅僱傭條例裏面嘅保障。咁相反嚟講咧，就真係受到保障啦。咁究竟呢條條例又保唔保障啲唔符合4-1-8嘅員工咧？保唔保障？係保障嘅。所有嘅兼職工，所謂嘅兼職工咧，其實都係受保障。咁相反咧，就係自僱人士啦、留宿嘅家務工啦，即係家務助理啦，同埋大學實習生咧，都係唔受保障嘅。咁同埋咧，嗰啲 intern 啦，即係而家好多大學生咧都會去做 intern 啦，喺嗰個暑假嘅時候。咁都做 intern 嗰啲咧，佢招個學生係未滿26歲，而連續即係未夠26歲，而佢咧係1年咧就會有1次嘅豁免，同埋咧就係佢連續59日係